2025灣區置業等緊你。Hello，大家好，小弟 Johnny 啊。咁好多香港嘅買家、澳門嘅買家咧，都想喺大灣區中山咧揾翻個樓盤咧，好似我身後咁樣，成個園林區咧係望到見到嘅現樓。咁啊，除此之外啦，咁佢希望個物業咧近住深圳口岸啦、深圳機場啦，周邊又有大商場啦。咁今日呢個盤絕對滿足到你。最緊要咧，佢今期咧做緊清盤嘅特價，圍到折扣咧10000幾百蚊一平都有啦。咁啊係我呢度呢個盤叫做博愛里。咁我呢度出邊咧就係博愛路啦。咁啊40分鐘去到深圳嘅口岸。如果大家未睇過或者係想要實地嚟望呢度咧，記得 WhatsApp 小弟 Johnny。咁啊而家咧又同大家一齊上去佢嘅現樓，同大家去佢嘅樣板房啦，去講講佢嘅缺點啦，佢嘅優勢。究竟你可唔可以接受呢？我哋一齊上望一望先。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去拍攝嘅咧就係我哋博愛里嘅第6座、第6棟。OK， 咁大家可以見下佢呢個綠植咧係我覺得做得比較有特色，同埋值得去讚一讚嘅。呢啲 detail 都做得比較好嘅。OK， 咁嚟到呢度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成個大堂嘅話，可以話係中規中矩，但係咧佢因為增加咗唔少啲大型嘅玻璃啦，咁啊令到佢成個採光性會更加好。OK， 咁啊好多觀眾朋友特別香港嘅，佢話冇看更喎，內地啲樓嗱而家唔興看更啦，全部都係 one on one 嘅我哋嘅 cam 頭嘅。咁啊同時咧，我哋一樓要有保持翻一啲飯會所嘅，一啲可以踩單車一啲動感地區嘅。好，咁啊入到嚟。嗱，佢呢度好細心，佢全部用翻一啲透明玻璃嘅，咁啊令到成個 lobby 咧佢嘅採光會更加靚仔。咁啊襯翻我哋全木嘅，佢呢個木咧都係屬於比較大件嘅嚇。好，咁我哋入到嚟，咁啊呢個盤都係好多香港人買咗嘅，咁佢係做咗2梯4房，我哋用翻呢部 lift，因為呢部 lift 咧佢日後交付就係咁樣噶啦。嗱，我哋總層就係16層嘅，唔算係話好高。而家我哋去翻4樓嘅樣板房，同大家拍攝。咁部 lift 咧都係用翻 Hitachi 嘅，靚嘅品牌。入到嚟 ，OK， 咁有2梯4房，我哋嚟拍攝。嗱，呢兩個咧係120幾嘅，咁啊有110幾都有。而家我攞個密碼同大家去望一望先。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 floor plan 先嘅。咁我先同大家拆解下先啦。首先佢係南北對流嘅一個單位，咁啊主騎樓有去到3.9米嘅一個開間，咁啊同時咧門口有個2.85米嘅一個陽台，亦即係我哋單獨嘅3+1房嘅其中加1就係呢度，咁啊內籠3間房。Johnny 高定睇樓團，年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中港車接待置業回贈，38888聯繫電話93449961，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喎。哇！入到嚟大家可以望下。嗱，咁佢呢度而家最新嘅報價啦，大約係11000到13000啦，但係咧有做 promo 嘅，咁啊最低嘅單價可以刺穿10000幾百蚊每平方米。OK， 咁首先呢個門口呢個騎樓位置啦，咁佢係做成一個開放式嘅位置，咁啊令到成個廳睇落更加之闊氣。咁啊門口呢度咧成排嘅櫃，咁啊呢度點解會獨受一班香港人嘅歡迎咧？無他嘅，因為佢呢度係清水嘅交標，亦即係講你可以唔中意呢個樣板房，或者中意一啲唔中意一啲，咁啊可以自由後期收個樓去改動。咁啊加上佢係清水嘅現樓啦，咁啊令到大家會對佢更加放心。OK， 咁呢度係廚房。嗱，廚房點解會做完中島台咧？佢有成4.7米嘅開間。原因咧，呢度其實係一個騎樓改建嘅，所以大家會見到廚房嘅採光面都係唔差。咁中島台咧，就好多人咧，佢係做裝修嗰陣時咧，想要去參考嘅 design 都做埋俾你。OK， 呢度係一排櫃啦。咁嚟到我哋呢個廳，我哋呢個廳嘅開間咧係圍到係3.9米嘅，3.9米。OK， 咁我過到嚟嗱，佢全部清水交樓啦，但係咧佢全部用翻中空嘅鋁意嘅玻璃。sorry， 咁過到嚟嗱，大家可以見下我哋嘅後邊嘅一期全部係賣晒㗎啦，一間都唔剩，仲要係高位16000幾嗰陣時出嘅貨，咁而家啦配合翻發展商嘅清貨計劃，11000幾去到13000幾，呢個係我哋嘅騎樓。
如果大家想實地去望呢個單位咧，記得 WhatsApp 小弟 Johnny， 我哋有免費嘅中港專車接送。OK， 入翻嚟。咁啊，如果大家有需求咧，可以喺門口做多一間長者或者係保姆室都係 OK 嘅。咁啊，呢個係我哋成個客廳嘅空間啦。咁啊，入到嚟仲有3房2個toilet。咁呢個係我哋公用嘅洗手間。嗱，我唔明啊，佢呢個做到咁有藝術感嘅。大家可以見下，可以參考下呢個洗手台。好，咁我哋再行過嚟。咁啊，呢度咧嗱，好得意嘅，佢2間房放咗喺呢邊嘅。先睇睇呢間細房先。入到嚟大家可以見到成個空間係絕對足夠嘅，絕對係足夠嘅。OK， 咁啊再行到過嚟啦，呢間房。呢間房咧，因為我哋而家身處4樓，所以我唔建議大家買太高嘅，因為佢呢個係中間嘅流動咧，你唔需要買得太高，你已經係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景觀啦。咁啊，最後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 King size 嘅床咧，絕對冇問題。咁啊，佢呢度咧做咗一排透明嘅80公分嘅收納嘅櫃啦，咁全屋嘅冷氣佢又做成一個圍合式嘅。大家去望一望主人房個 view 先。我哋呢度有球場啦，有我哋嘅跑步徑啦，全部齊晒俾到你。咁買一間咁樣嘅單位用於退休咧，係非常之舒適嘅。好，咁啊，最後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OK， 咁最後咧，同大家去總結翻博愛嚟啦。咁啊，for香港嘅買家嚟講，我哋要點樣去睇待咧？咁啊，首先啦，我哋如果係中意追求地段嘅，例如40分鐘去到深圳機場啦、深圳嘅關口啦。第二，除咗追求交通咧，咁你想旁邊就有大公園、大商場咧，以及自身嘅配套足夠硬淨，發展商又係迪興實業呢一類型嘅咧。呢個盤就啱晒你啦。咁有冇缺點咧？都係有。最大嘅咧就係佢而家賣緊我哋，例如呢個單位咁樣，大約人民幣135萬左右嘅價錢啦。咁係清水嘅，意味住大家要後期自己再做裝修。咁啊，裝修貨香港啲買家嚟講，好大群體係唔接受嘅。所以我哋呢條影片咧係針對翻你真係接受到呢個冇裝修交樓嘅條件之餘咧，我哋再去展開嚟傾就 OK 嘅。好啦，咁啊，最後當然啦，睇樓記得揾邊個咧？揾小弟我嘅香港 WhatsApp 係93849961嘅。好啦，影片嘅最後咧，如果大家想睇翻啲同樓盤大積嘅咧，可以 click 翻上5條 link 啊。影片嘅最後記得訂閱、開鐘仔 support 下小弟 Johnny 先啦。咁有啲咩優惠咧？WhatsApp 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